歡迎大家收睇由安樂居呈獻嘅不老80。今日好高興咧，請嚟咧就係註冊營養師、營養學博士謝艾軒小姐上嚟同我哋傾偈。Elaine你好，係你好。今日好開心又同你傾偈嚇。你上到嚟咧，大家都知道係講營養方面嘅嘢啦。嗱，之前咧我哋都講過好多唔同關於營養嘅嘢，尤其是喺啲大節啊，食啲乜嘢啊，小心食啲咩。嗱，今日咧就會講講一啲長期病患啊，我哋點解要注意同埋食啲乜嘢嘢喺營養方面可以幫到呢啲長期病患。今日咧就會講高血壓。另外咧大家睇到啦，就會教大家係睇呢個營養標籤喎。其實好多人都唔知道，其實呢樣嘢好緊要。你識睇個營養標籤之後咧，真係幫助到你喺食嘢方面咧可以有營養啲啊，健康啲咁樣係嘛？係。好啊，Elaine，我哋開始啦。咁首先啦，今日我哋講呢個高血壓啦，但係即係我就想你即係你係一個營養醫學博士啦，點解高血壓係對我哋咁唔好咧？咁簡單嚟講法，高血壓對我哋有損害係因為長期落嚟係對我哋個血管有損害。係。咁即係我哋諗我哋血管就好似水喉咁樣。咁如果水喉入邊沖住啲水係個壓力好高，咁樣係可能會對個水喉有損害。係。咁我哋個血管亦都係一樣。咁長期落去咧，如果血管有損害，就係會增加某啲疾病個風險嘅。咁最主要就係心臟病啦。係。譬如係心肌梗塞或者心臟衰竭、中風。如果係傷害到我哋個腎臟裡面嗰啲血管咧，就係可能會有腎病啦，或者係傷害到眼睛裡面個血管咧，就可能會失明嘅。所以高血壓如果唔控制佢咧，都係可能係變咗好嚴重個問題嚟嘅。係非常嚴重啦，即係長期病患之一啦。嗱，好多人成日講即係三高啦，係咪啊？高血壓啊、高血糖或者係高膽固醇啊咁樣啊。咁呢三高咁其中一個高血壓啦嚇。咁啊，我又想知道啦，譬如我哋亞洲人嚟講咧，喺呢方面會唔會特別容易有呢個高血壓，或者係會唔會同我哋飲食有關？咁我哋亞洲人咧係應該特別注意高血壓，因為其實我哋比起其他個種族嘅我哋比較少去睇醫生。係。咁樣係高血壓咧，本身係冇乜感覺嘅，係冇病徵嘅。所以如果我哋係有高血壓，如果我哋唔係去睇醫生去 check 住，我哋可能唔知道嘅。所以英文咧叫高血壓叫佢做 silent killer， 隱形殺手。就係因為我哋可能一路係有高血壓，我哋唔知道，直至到身體已經有好多問題，咁就可能太遲啦。所以亞洲人咧，我哋亞裔人就要記住要定時去睇醫生啦。冇錯。同埋我哋個亞裔個生活習慣、飲食習慣就係比較係會中意食鹹嘅味道，即係我哋所食個鈉呢個礦物質咧，就係好多時係食得太多嘅。我反而覺得即係嗰個隱形殺手嗰樣嘢咧，以前嚟講可能係，即係我自己覺得，我都之前我同譬如另外有個醫生都講過，其實係咪真係仲有隱形殺手咧？高血壓算唔算係隱形殺手？但係因為而家科學好昌明啊，醫學好昌明，其實如果你去定期檢查身體，你應該會知道自己有冇高血壓，或者你自己又可以量血壓。所以其實唔係我哋佢隱咗形，我哋唔知，有時係我哋知道，我哋冇去好好去即係調理個身體啊，對付呢個高血壓啦。我雖然會覺得係呢啲係譬如高血壓咧，就係一啲健康嘅神偷啊，即係慢慢偷緊你啲健康，你都唔知係嘛？嗱，其實個問題就係真係好多人係唔知嘅。原來有20%個有高血壓嘅人士係自己係唔知道嘅。咁其實有好多人其實已經係有高血壓嘅，即係美國嚟計法有一半嘅成年人都係有高血壓嘅。所以會建議大家定期檢查身體啦，起碼1年1次啦，同埋自己屋企咧都有一個量血壓啲機啊。我覺得就算你而家係10零20歲都好，點都好，擺個量血壓機喺度，得閒自己量下血壓。因為頭先謝博士都話啦，因為係隱形噶嘛，你唔睇，你唔知，你唔去測試咧，就唔知道你自己有高血壓，可能你有咗都唔知噶嘛，係咪？係啊，同埋咧，即係今日我想同大家傾咧，即係講呢個鈉個問題，因為我哋亞裔嘅人通常都食太多呢個鈉。即係鈉，即係嗰啲可能鹽分多嘅嘢啦。係啊，即係 sodium。咁其實好多人都係食過太多嘅。咁呢個鈉個我哋個
個 recommended 個上限咧就係每日2300個毫克。係。但其實呢個份量其實係好少嘅。哦，OK。如果攞鹽嚟計法咧，一茶匙嘅鹽就已經係含有2300個毫克啦。所以一茶匙係好少嘅，所以你可以想象我哋普通好多人都係超過嘅。如果美國嚟計法，90%嘅人都係每日係超過我哋應該攝入個鈉量嘅。咁亞裔嘅人亦都唔例外。亞裔嘅人每日平均3400至到4000個毫克嘅鈉，所以我哋係食超過好多嘅。所以其實呢個就係啲營養點樣關呢個血壓事係咪啊？係啊。咁當然即係如果想同大家話食少啲鈉咁。有陣時唔係咁簡單，因為咧其實我哋所食嗰啲鈉啊，大部分有70%係嚟自餐廳裡面啲食物同埋加工過裡面啲食物。所以呢啲係即係嚟到我哋面前係已經加咗好多鈉喺裡面，唔係我哋冇錯控制唔到啊，係啦，所以今日就希望想有啲建議同大家傾下點樣認識呢啲係有高鈉嘅食物，咁樣點樣可以減少我哋所攝入啲鈉量。尤其是我哋喺美國喺亞洲方面都會好多鹽分嘅嘢食，但係呢邊咧西餐又好，中餐好都好多鹽分㗎。咁一陣間就會講俾大家聽，譬如喺啲健康飲食方面嚟講，點可以幫助到你唔會有高血壓或者控制你嘅血壓啦，起碼都係咪？同埋另外咧就係一啲健康嘅飲食大法，一陣翻嚟再傾。好，繼續翻嚟咧就由安樂居前線嘅不老80，今日咧就請嚟營養醫學博士、註冊營養師謝艾軒Elaine上嚟同我傾偈嘅。好啦，阿謝博士，我哋繼續啦，好唔好啊？嗱，咁頭先講過啦，即係血壓對我哋嘅身體點樣唔好啦。咁飲食方面其實可以幫助到嘅，控制啊等等，可唔可以同大家講講點樣一啲健康嘅飲食可以幫助到呢方面咧？係咁，今日同大家講啲建議咧，大部分都係講點樣減少我哋所攝入啲鈉量嘅。咁第一個咧就係食少啲加工嗰啲食物，因為即係頭先提及過，我哋70%所食嗰啲鈉都係嚟自加工嗰啲食物同埋餐廳裡面啲食物。咁第一就要認識乜嘢算係一個加工嘅食物啦。咁呢就係譬如你去超級市場食嗰啲包裝嗰啲包裝嘅食物，罐頭即食嗰啲食物，譬如係有啲即食麵咧，當然係或者啲雪藏嗰啲係加個調味品，OK，跟住好似啲 TV dinner 或者啲雪藏嗰啲 pizza 呢類，亦都係包括啲加工嗰啲肉或者煙嗰啲肉，即係譬如腸仔啊、臘腸，嗰啲 bacon 啊、啲煙肉啊嗰啲啊，bacon 煙肉嗰類，亦都係要注意我哋華人好多時中意嗰啲醃製嗰啲臘腸嗰啲臘腸、鹹魚嗰啲鹹魚、鹹蝦、梅菜、榨菜呢類都係啲高鈉嘅食物。同埋咧，我哋亦需要注意啲醬啊、汁嗰啲。哇，係啊，嗰啲先係叫做即係evil 啊，惡魔嚟 evil food 咁即係唔係話 evil，即係總之。間中，因為啲醬其實入邊落咗好多一啲鈉啊，即係鹽分啊或者糖分，但係又好食噶嘛，你唔知道係點多咗啊。即係自己可以控制下啦。即係咁呢啲就係包括豉油、蠔油、魚露呢類，亦都包括salad dressing 沙律醬或者番茄醬，好似整意大利麵加嗰啲番茄醬，亦都係好高鈉嘅。嗰啲有好多 OK。其他亦都要注意，就係我哋好多時揀嗰啲零食咧，就譬如薯片啊、餅乾呢類，亦都有陣時係含有好多鈉嘅，所以呢啲就希望大家可以食少啲呢類食物，用啲咩代替咧？就用啲新鮮嘅食物嚟代替。咁呢個就係我第2個建議啦。但係新鮮嘅食物點代替薯片咧？即係我都好中意食呢啲。你睇你講下啲零食。即係要代替啫，OK， 我盡量揾代替。其實可以代替係咪？你講係，或者可唔可以一陣間其實我哋講教人點樣睇呢啲
標籤，會唔會好似薯片咁揀一啲冇咁多鈉嘅成分，會好啲咁樣咧？係啊，咁樣我第三個建議就係好似你咁嘅講法咧，即係薯片其實市面上有啲低鈉嘅薯片，其實有好多係即係佢寫住 low sodium、reduced sodium、no salt added， 即係譬如豉油亦都有低鈉豉油，有啲罐頭啊係有低鈉個產品，即係講零食方面啦。如果你係揀啲果仁啊、瓜子嗰類食，亦都係比較健康啲嘅零食，最好揀啲係但係冇咁好味咯，好明顯係。但係冇辦法㗎啦，健康係啦，冇辦法。其實呢啲咧係自己可以習慣嘅，好多都係自己習慣。咁啊係，咁啊係，所以謝醫生係好健康，謝博士好健康。同如果揀呢啲果仁瓜子，亦都可以揀啲冇加過鹽嗰啲，其實冇加過鹽，OK 好。咁啊，其實都好嘅，因為雖然有啲嘢真係好食，真係永遠好食嘅嘢都真係唔係太健康嘅。如果大家真係想健健康康，仲可以好開心啊，去旅行啊、玩啊，咁啊有個好好嘅健康身體咧，都有時要忍下口啊嚇。咁我覺得最主要就係諗 moderation，即係適量。如果你係好中意食啲鹹嘅食物，咁你可以食，但係你間中食下，或者你食嗰陣時個份量食少啲，咁樣呢啲都可以唔使話全部戒晒，所以都可以自己控制嘅。嗱，我如果真係有一啲嘢真係好想食，咁但係又想又健康啲，可能就睇睇佢嗰個標籤啦，又或者點揀一啲健康嘅食物。咁謝博士有冇同大家講講點樣去睇呢個標籤啊？係啊，咁樣嘅今日就想希望大家學識少少點樣睇呢個標籤。我知好多時有人睇呢個咧，覺得即係好多數字會有啲眼花。但係今日咧，我哋就係睇2個數字就可以幫助我哋揀低鈉個食物，可以幫助我哋有健康個血壓啦。咁我哋第一就睇呢個sodium 呢個字咧，就係表示呢個咧就係表示鈉啦。咁樣佢sodium 旁邊呢個數字咧，就係話俾我哋聽呢個食物裡面一個份量咧係含有幾多個鈉。咁呢個標籤咧寫住160 mg 就即係 milligram， 即係毫克啊。咁樣呢個數字當然就越少越好啦，即係越少就即係個鈉個份量越少。但係點樣算係真係少？點樣算係多？咁樣我哋記住140毫克呢個數字。咁140毫克或以下咧，就係算係一個低鈉個食物產品。咁如果佢係400個毫克或以上咧，咁呢個就算係一個高鈉個食物。咁呢啲就盡量少食啦。OK，咁所以呢個都係高少少喎，係咪？呢個 OK 啦，即係唔係算係低鈉，但係即係OK 啦，即係同145係相差咁遠。咁第二個我哋睇個數字咧，就係呢邊呢個寫住7%，即係同一個 line 個呢個寫7%。呢個7%咧就係講個 percent daily value。呢 percent daily value 就係鈉每日可攝取量百分比。OK。就呢個嘅意思咧，即係如果即係話俾我哋聽，呢個食物裡面係含有幾多每日個鈉個推薦攝入量。OK。即係比較簡單嚟講，如果你食呢個食物嘅一份量咧，就係表示你食咗每日可以食個鈉量個7%啊。嚇咁少？160喎。係啊，但係我哋140毫克或以下咧，就係算係低鈉。咁所以其實因為個160個毫克嘅話，都係佔你一日可以吸收嘅鈉嘅量嘅7%。係。但你記得之前我講過話，鈉個上限每日咧就係2300個毫克。咁如果你個160除2300，咁就係7%。所以呢個係即係另外個方法可以睇同一個 information。咁呢個呢個 percent 亦都係越低越好啦。如果係5% 或以下，就係算係低鈉個食物；20% 或以上咧，就係算係高鈉個食物。但係呢個 per serving 喎，咁呢個8個 serving per container。所以呢個咧就係好主要去睇咧呢個 serving size，即係呢個食物一個份量算係乜嘢。咁樣每個食物產品個份量都係可能唔同嘅，所以要睇嘅。呢個食物咧，佢個 serving size 係2/3個杯。個杯係。咁所以如果你食2/3個杯咧，
咁你呢啲所有個營養就係你會食入哦去。 ，OK，但係當然如果你食雙倍呢個份量咧，咁所有呢啲數字亦都要雙倍嚟計翻。冇錯啦， Yeah 係。所以而家大家睇到咧，2/3個杯就係一個 serving 啦。係嚇，咁所以如果咁 total 其實佢8乘2/3嗰個杯啊，就係即係有8杯嘅2/3，就係成個 container，成個 container 嘅即係成個包裝裡面係有8個2/3個杯。即係佢哋覺得你會食2/3個杯，係啦，你會唔會真係食3/3個杯咧？就嗰啲杯幾大個咧？佢點計咧？一個杯咧，其實係8個安士係嘛？啊，8個安士 OK 係。Yeah 咁啊，清楚明白多啲啦嚇。嗱，咁起碼今日我哋學到點樣睇嗰個鈉啊，即係鹽分咯，可以講係即係鈉嗰方面嗰個點樣睇到。咁大家咧就係你知吸收太多鈉嘅話咧，就會有呢個影響到呢個血壓嚇。咁希望將來有機會我哋又教下大家睇另外一啲嗰啲呢啲營養表啊，呢啲標籤咁樣嚇。嗱，呢個時間我哋休息一陣，一陣間你翻嚟講講咧健康嘅血壓飲食法喎，一陣間再傾。好，繼續翻嚟咧就係不老80啦。嗱，謝博士啊，咁啊最後啦，呢一節咧就想講講咧，就係點樣嘅一啲可以健康嘅飲食方法，再講多少少啦。因為我知道仲有好多嘢可以幫助到大家。係啊，咁個下一個建議咧就係即係希望大家多啲喺屋企煮嘢食啦。啊，當然啦。即係之前提及過，我哋70%所食個鈉咧都係嚟自餐廳裡面啲食物同埋加工嗰裡面啲食物。咁餐廳對裡面啲食物亦都係包括外賣啊，特別係快餐呢類食物。咁所以如果我哋屋企煮嘢食咧，就其實已經好自然係會食少咗好多鈉嘅。咁特別屋企當然希望用啲新鮮嘅材料嚟煮嘢食啦，即係新鮮嘅菜啊、魚啊呢類。係啊，屋企可以控制到嘛，起碼即係譬如你要做一啲湯底啊，咁可能你會用一啲真係嘅材料嚟做啊，但係出邊可能佢就會用啲罐頭湯啊等等，嗰啲又會多好多鈉啦。咁啊，大家記得多啲喺屋企煮飯，又可以其實真係好好多，又可以慳啲錢，又健康嚇。咁另外咧，要沖洗罐頭食品係咩嚟嘅咧？即係我哋喺屋企煮嘢食咧，亦都可以控制個鈉量，就係好似如果我哋用啲罐頭個食品咧，譬如係罐頭豆啊、罐頭粟米呢類，我哋可以備咗佢裏面啲水，跟住用水嚟沖乾淨佢。咁原來咁樣做法咧，可以減少個鈉量，減少超過1半嘅。哇！原來嗰啲係咁犀利㗎。哦，OK。呢個真係。因為所以屋企有好多嘢可以做嘅。同埋下一個建議咧，亦都係即係屋企可以做，你可以用啲低鈉個方法嚟調味。食品。即係有好多啲香草香料咧，係佢唔含有鈉嘅。咁譬如或者我哋中意用啲薑、葱、蒜呢啲嚟煮嘢食，係等啲食物好有味道，但係冇鈉嘅。或者我哋用啲好似五香粉啊、咖喱粉、香茅啊呢啲唔同嘅啲 spices，或者我哋中意啲酸呢個味道咧，可以喺食物裡面加檸檬汁啊，或者醋，亦都係冇鈉嘅。或者中意辣嘅味道咧，可以加啲胡椒、花椒、黑椒呢類。就唔好出邊嗰啲一樽樽啲辣醬啦。係啊，即係可能要睇啦，但係即係自己做咧就可以控制啊。味精其實會唔會都譬如雞精啊嗰啲會唔會都好多鈉嘅咧？咁呢啲要睇，但係味精本身咧其實唔係咁多鈉嘅。哦，OK。即係可能大家會有啲 surprise。味精咧即係 MSG，佢本身比鹽嚟計法咧係少好多鈉嘅。OK。鹽咧一個茶匙係含有2300個毫克啦個鈉。味精咧一個茶匙同樣個份量只係1000個毫克個鈉，所以其實係少好多嘅。咁我哋即係點都係冇加好多，即係加少少調下味咁樣。冇錯。所以其實我哋可以用啲係含有鈉個調味品，譬如好似頭先講嗰啲豉油啊嗰啲咩，就算你食但係你冇加好多，即係好似有陣時啲人點都有陣時或者係中意食即食麵咁樣，或者咁有啲係佢俾咗嗰啲 exactly 佢有啲調味包，你唔需要用所有，你用少少，或者你食啲咩係有啲醬啊汁啊，其實可以加水嚟沖淡佢都得嘅。所以最主要咧就係我哋
即係俾自己個機會可以食淡啲，即係可能初咁樣食飯得係會覺得啲食物係冇味嘅，但係原來我哋會慣嘅其實係啊，我哋味覺係會適應嘅。咁有啲人3個禮拜或者最多2個月咁樣食法咧，係已經會適應嘅。冇錯。咁樣再食翻以前個食法咧，就會覺得啲食物係太過鹹嘅。係，呢個係真嘅，我自己都試過。Yeah. 即係以前譬如喺香港過嚟啦，喺香港食嘢咧就真係都會比較係濃味啲嘅，因為成日出街食啊，咁啊食慣咗，即係比較鹹少少。咁但係過到嚟咧就多數喺屋企整嘢食啊，有時候嚇，咁啊屋企人會又慣咗食淡啲嘅喺屋企，咁所以咧慢慢慣咗就 O K 嘅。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一樣。但係如果真係要出街食飯啊，謝博士，你覺得咧即係我哋應該點樣選擇一啲低鈉嘅食物咧？出去食嗰陣時咧，我哋可以要求咧，我哋啲食物係叫佢哋唔好加鹽或者加少啲鹽。或者如果有啲咩醬啊汁就要求唔好淋喺個食物上面，就係擺喺旁邊，like on the side。咁我哋可以自己加翻我哋想加幾多嘅。同埋餐廳啲食物咧，通常個份量都係太大嘅。咁所以我哋可以即係同人分啊，或者攞一半拎翻屋企啊，咁樣。即係你總共個食物係食一半，咁個鈉亦都係食少咗，當然。但係有時唔食鈉又唔得喎，即係人始終個身體入邊要需要少少啊。人係需要，但係其實我哋需要個份量係真係好少。好少，即係500個毫克已經係哇！大家知道啦，好少個，好少已經得㗎啦。所以我哋好少話唔夠嘅，我哋唔需要擔心嘅。OK。咁另外咧就係話要食多啲乜嘢食物會比較對呢方面好啲咧？我哋食多啲含有鉀嘅食物。咁鉀咧就係 potassium， 亦都係身體需要個礦物質啦。但呢個礦物質係幫助我哋decrease 血壓嘅。降低血壓嘅。同埋咧，如果我哋身體太多鈉咧，呢啲鉀可以幫我哋排走呢啲鈉嘅。咁普通好多水果蔬菜都係含有鉀。通常都係水果蔬菜。都係。咁特別係香蕉啊、橙、牛油果、菠菜、番薯，咁呢啲都係高鉀個食物。OK。係啊，所以牛油果真係其中一樣嘢，喺好多方面都係對個身體好。所以中意食生果、水果或蔬菜嘅人咧，真係可能身體都會好啲啊。好，咁最後啦，飲酒喎都影響到嘅係咪？係啊，酒精係會令到血壓增加嘅。咁所以如果係有高血壓嘅人咧，其實應該唔好飲酒。OK。如果真係飲酒咧，就適量嘅飲法，即係男士每日唔好超過2份量嘅酒，女士每日唔好超過1份量嘅酒。即係講係普通嘅酒啦，唔係話太多酒精嗰啲啦，應該係咪？咁一個份量咧就通常就係叫如果攞啤酒嚟計法就係12個安士，即係一個罐酒。如果係講紅酒、白酒呢類就係5個安士。如果係烈酒就係1.5個安士，即係個。係，大家真係少少 OK 嘅嚇，咁但係都係飲酒都係傷身㗎啦。老實講，唔單止係高血壓，影響其他嘅問題。今日真係多謝晒咧，阿謝博士你上嚟同我哋講解咧，就係喺營養方面咧，喺飲食方面點樣咧可以控制或者幫助唔會咁容易有呢個高血壓嚇。多謝晒你，希望下次有機會咧，我可以學多啲關於營養方面嘅，尤其是嗰個睇標籤啦嚇，我相信對大家都係有幫助㗎嚇。多謝你，多謝晒謝博士上嚟同我哋講解一啲營養學嘅問題。其實安樂居係一個全面性嘅長者計劃啦，咁我哋會因應嗰個長者嘅身體狀況去設計一啲服務俾佢。咁入邊咧就包括有送餐服務啊、接送服務啊、家居護理服務啊，佢又可以嚟我哋嘅日間中心度做下活動啊、做下運動啊、物理治療啊、職業治療啊，甚至乎頭先講嘅一啲社工服務，仲有咧就係營養服務。咁其實我哋自己係營養師嘅，咁亦都可以睇翻嗰個長者嘅身體狀況，設計一啲啱佢嘅營養方面嘅食物啊等等。嗱，其實頭先種種嘅服務咧，都係要睇翻嗰個長者佢嘅身體情況係點樣，之後咧係切合一個比較適合佢嘅服務俾佢哋咁樣嘅。